好，各位朋友啊，咁今次同大家都係再講社交良好感吓。嗱，社交其實喺唔同嘅年齡咧，佢嘅關注程度當然又唔同啦。一個好即係細個或者年輕嘅人嘅階段咧，咁即係朋友啊、同伴咧，對佢哋嚟講係好重要嘅。咁當一個人嘅年紀再大啲啊，進入即係成年人嘅時期，或者越嚟越年長嘅時候咧，當然啦，因為環境嘅改變啊，或者即係身邊可以能夠叫做同學啊讀書嗰個時代相信嘅人群咧，即係唔係成日都咁多啦。咁喺嗰個階段同埋人長大到一個程度咧，佢嘅自尊心、自信心慢慢建立得比較穩固嘅時候，甚至去到老年嘅時候咧，社交嗰個嘅必須性咧，就相對起嗰個年青時代好似減低一啲，佢都覺得冇乜所謂嘅，甚至唔係太緊要嘅。咁當然啦，唔同階段或者甚至唔同嘅性格啦，有啲係內向啲嘅，有啲係外向啲。咁我哋好難要求或者即係話俾一個人聽咧，嗱，你一定要點點點先叫做有良好嘅社交。嗱，當然父母梗係好想自己啲仔女，尤其是啲仔女都係細啦。如果見到自己啲仔女喺自己嘅世界冇乜朋友啊，作為父母一定比較擔心。而確實我頭先講咗啦，年輕階段亦都係一個人咧去發展同埋練習社交各種技巧嘅一個必經嘅階段嚟嘅。否則嗰個人到咗進入大學啊，出嚟做嘢，而即係冇把握得到讀書時代去增進自己嘅社交技巧，變咗出到嚟做事同人合作啊，就會有少少咧覺得即係令人失望啊。因為一個成人啦，或者即係經過咗中小學階段，大學都讀埋啦。點解出到嚟做嘢嗰個社交嗰個表現，去即係令人即係強差人意咧？咁就會導致嗰個人出嚟做事咧，會好多唔着數啦。簡單嚟講，所以咧，我哋都希望鼓勵一啲，如果仲係年輕階段嘅人啊，去多啲把握機會，去接觸人，以至睇成呢啲同人接觸係一種磨練自己社交技巧嘅機會或者過程咧，會好啲。但係好多頭先我講個性格唔係咁樣嘅人，或者有啲即係我哋知道有啲比較佢智能發展得好啲嘅人咧，咁佢就係專注於佢嘅世界，喺佢自己喜歡嗰個話題啊、題目啊，佢對於要花時間去了解一啲人咧，佢相對覺得唔係太重要，但係啲父母啊、師長就猛叫佢做呢啲喎，咁佢唔係一定聽噶嘛。咁所以咧嗱，今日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如果係一個咁嘅狀況啊，無論係咩年齡啦，我而家即係拉闊啲嚟講啦，咩年齡都唔緊要啦。如果係發現咧，即係你都知道社交係有重要性嘅，但係唔知點解別人好似唔係幾喜歡自己喎，甚至有啲人咧一同自己相處咧，好似表現到好排斥我哋自己啊。嗰啲情況我哋點樣去幫助咧？我哋要知道嗱，人總會對於自己熟悉嘅類型嘅其他人咧，嗰個接納程度先會多嘅。所以亦都係因為有啲人係咁樣嘅緣故咧，就嘗試代入投其所好，希望自己咧同其他身邊嘅人嘅表現得似啲，有興趣嘅範疇又似啲。以致咧，即係容易代入人哋嘅話題啊，人哋講說話嘅時候多啲表現得比較埋堆啦，簡單嚟講，咁變咗咧就可以希望人哋歡迎自己。嗱，呢個喺本質上雖然唔係有啲咩大問題，如果你做得比較自然嘅話，人哋又唔覺，你又唔係覺得好辛苦，咁無可厚非嘅。你可以因為咁樣以至拉近你同人嘅相處同埋關係啦。最怕咧就係做咗咯喎，但係好似都格格不入，唔知點解人哋講笑就講得好自然嘅。點解我講笑就講得唔係好自然呢？甚至有時會講到得罪人呢。嗱，當然呢啲情況底下呢，我哋就唔好怪責自己先，因為呢個係一個過程嚟嘅。你有呢個心去做呢，已經係非常好噶啦。但係即係人始終天生呢，對於呢啲社交嘅狀況嘅敏感程度有高有低嘅。
有啲人好似不費吹灰之力咧就學到噶咯喎，自然就投入晒噶咯喎。而如果假如即係有啲人咧，天生覺得自己唔係咁敏感，努力去學都學唔到，咁又點算咧？咁樣嗱，當然我哋人其實有某一種天生嘅能力嘅，個個都係容易模仿其他人嘅，呢個其實係與生俱來嘅，以致我哋喺生活上咧容易投入我哋生活嗰個世界啊。但係如果因為某啲原因咧，我哋覺得自己嘅模仿能力唔高咧，咁你就要多啲從更加多嘅場合去觀察啦，先觀察咗先啊。有啲其實譬如話出色嘅演員咁先算啦，佢唔係一出嚟就會演技好叻㗎，咁佢覺得模仿力唔係咁高都好啦，都有啲人係事後成功嘅，咁就係多啲去觀察咯，睇各種嘅電影啊、話劇啊。或者喺平時同人交流嘅時候咧，就唔係話即係輕鬆啦，多啲係留心，默默去睇觀察。經過一段長時間嘅觀察，分辨到點解人哋有咁容易表現到某啲親和力，而自己天生冇嘅，可唔可以試下模仿去學咧？嗱，所以好似話劇係一種心理治療嘅方法嚟嘅，去代入一啲角色喺個腦裏邊諗，我要代入呢個角色。你唔使真係成為呢種咁嘅性格嘅人先，代入去先，去演出嚟先，演出嚟就好似嗰啲話劇啊、電影嘅即係明星咁樣咧，學一輪當然有實習有人指正就更好啦。如果冇嘅，有啲即係朋友或者屋企，如果父母可以同我哋溝通，話翻俾我哋聽，我哋喺模仿學習嘅過程做得好唔好啊？一路越做一定會越好嘅。咁希望大家即係嘗試去咁做啦。嗱，今一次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下一次再見，唔該晒，拜拜。